好多人等同一個公交車，應該都係去沙灘。好熱啊！呢度你諗好今晚食咩味啊？屌，打開窗前面啲啦，咁緊要？我喺度行出去就係海灘啦。係啊，好正啊！呢啲係有人住㗎喎。遊艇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呢個酒店房真係好正咯，望出去個 view 簡直係好完美嘅，就係我理想中嘅陽光與海灘嘅感覺。終於嚟到今日嘅第一站，就係食飯啦。咁而家行入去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呢間餐廳呢，係我朋友喺小紅書搜嘅。咁就主要呢係食海鮮嘅。聽講風評都唔錯，大家入去試下。今日嘅第一餐 all you can eat 叉燒開，呢個 menu 係差唔多60蚊一個人咯。咁如果食得多嘅話，其實係抵嘅，但係佢應該係6點之前先有，6點之後就應該冇，大概2 hour limit。咁我哋係啱好4點鐘行入嚟咯，就
咁啱得咁巧。跟住佢有啲雪蟹啊、小龍蝦啊，即係應該有嘅都有。希望佢會好好食啦。咁第二日嘅朝早呢，我同我朋友呢就打車嚟到呢邊downtown一啲嘅沙灘啦。咁呢邊嘅建築呢係非常之靚同埋特別，好似嗰啲電影裏邊嗰啲影出嚟嘅感覺咯。然後我哋嚟到呢間餐廳啦，就係我哋今日嘅食 brunch 嘅地方啦。咁啱遇到火燭車喎，食完之後呢，就同我朋友周圍行一行，就行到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呢個就係范思哲嘅故居，一個餐廳嚟喎。呢度食飯着長飯，你下次想食熱到炸裂啦！Say hi 我係一個蒙面人，超熱啊！有冇30度啊？應該有，你睇啊，冇對有嘅呢個天氣，可能28到30。哇，正！都可能都唔止啊，30幾。我諗30幾啊，好熱啊！然後又多得小紅書嘅介紹，我哋嚟到依間飲古巴咖啡嘅地方，聽聞係非常之熱門嘅。咁當日呢都好熱啦，咁而家整返杯冰咖啡就好完美啦。睇下你個杯。哇！呢個我有冰淇淋啊，雪糕，呢個條街嚟。Anyway， 行完街之後呢，我哋即刻打車返酒店啦，因為唔可以錯過呢個酒店外邊嘅呢一個海灘，真係好多人就坐喺個沙灘嗰度，咁樣就幾個鐘頭過去。我朋友都話下一次我哋真係要喺嗰度嘥多啲時間，因為真係好舒服啦。
原來呢度嘅海水係超級凍㗎，係好似0度嘅海水，同埋30度嘅海灘嘅感覺，真係唔誇張。咁今次嘅聖誕旅程就到呢度結束啦。3個鐘頭嘅飛機換一個季節，真係好神奇，而且都係我第一次喺冬天即刻換咗一個地方，變咗一個夏天，跟住又返去啦。希望下次我哋會再見嘅Miami。好啦，咁有冇人想睇下我哋嘅多倫多呢？冇錯啦，準備遊花絮。多倫多同Miami簡直係2個唔同嘅地方，好似我 friend 話齋，真係一個連古塔呀〜